13萬嘅首期，雅居樂怡龍山星耀一期115方嘅3房2衛啦。咁呢間咧係一個中低樓層嘅，但係呢個視野景觀啱好睇正晒我哋花園景觀嘅。呢一間係一間全新裝修好嘅3房2衛，睇下我哋嘅天花同埋我哋呢個裝飾都係非常之現代化嘅。咁親客廳連盤呢邊咧就係我哋大飯廳位置啦，餐邊櫃已經安排咗，包括我哋入邊嘅廚房，咁咧連埋一個生活陽台，成個空間咧足夠拉滿噶啦。咁我哋3間房都係分佈喺同一邊嘅，咁呢個咧都係一個傳統嘅格局同埋一個黃金戶型嚟嘅，一啲空間都冇浪費嘅。咁入邊咧就係我哋一個乾濕分區嘅洗手間啦，跟住呢間係兒童房，可以擺翻咪5床啦。咁主人房入邊嘅空間咧都係足夠大嘅，入邊嘅洗手間其實都可以擺得落浴缸嘅。咁呢邊咧站咗一個非常之大嘅飄窗台啦，啱好呢個景睇出就係面對景觀嚟嘅。咁呢邊位置第一位都係睇得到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哋怡龍山呢邊咧，佢呢個星耀一期係一個人車分流嘅小區嚟嘅。咁呢邊咧環境舒適，空氣好，好適合我哋一個養老同埋度假嘅。咁只需要10零萬嘅首期，亦都喺3000零蚊就可以入住噶啦。咁如果係有興趣呢個片區嘅，想玩呢啲靚3房嘅，咁你就可以聯繫君仔過嚟睇翻呢套。